喂，大家好啊！上次同大家介紹嗰個一鍵炸墳嘅 set up 咧，咁我就今日會用50組一樣嘅 set up 咧去 run 一 run，咁就同大家 test 50場大概一場有賺到幾多錢嘅數據出嚟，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準備50組嘅甲蟲，跟住 run 一 run，再同大家喺 Wealthy Excel 嗰度睇一睇個收益係如何，每場賺到幾多。好，咁我呢邊已經準備咗50組呢個 Expedition 嘅甲蟲，呢個 Rune Finding 嘅甲蟲一粒就大概2C 左右，呢個 Versium Powder 就係1C 一粒，跟住仲有呢個 Archaeology 嘅甲蟲就係2C 一粒，一場成本大概7C 左右，跟住 run 翻50場，圖就係鳩用啲 T16嚟點金佢就直接 Let's Go 噶啦，就淨係揀啲我打唔到嘅詞就唔打嘅啫，其他詞都係鳩嚟就鳩走。OK， 放啲甲蟲入去先。OK， 咁呢度就係第一 set 20張圖嘅甲蟲，直接 Let's Go 噶啦。咁樣開，跟住神像呢個位咧都係50場一樣嘅神像就 OK 噶啦，都係95% life missing 同埋100% 會有 expedition 嘅。OK， 咁我哋50場嘅神像配置咧，呢度好快咁俾大家立一立啦。你見到咧都係比較低階嘅神像嚟嘅，基本上我哋就係食佢嗰條10% life missing 探險怪嘅詞序嘅啫。咁我哋50場咧就 loot 就喺晒度噶啦，50場嘅探險 loot。咁我哋睇一睇嗰啲探險嘅通貨先啦，同埋一個叫咩咧 Danic 嗰個叫 Scrap 乜嘢啊 Metal 係啦。咁我哋總共就有141個矮仔嘅通貨，跟住102個我唔記得咗，呢個係 Danic 嘅通貨，跟住咧就有200幾個關南嘅通貨啦，跟住就會有56個阿羅格嘅通貨嘅，我哋擺入去。咁你見到我哋如果搜尋 logbook 嘅話咧，都好多本下嘅。咁你見到都好多本，我哋陣間會跳去 Wealthy Excel 嗰邊睇啦。跟住 T17嘅地圖，17嘅地圖，1、2、3、4、5有5張貴嘅通貨咧，都係得2粒 D 嘅啫，好似係啦，就會有2粒野生嘅通貨 D 嘅，就直接跳去 Wealthy Excel 嗰度睇啦。咁但係唔好唔記得咧，我哋呢個神像咧係比較初階嘅配置。咁之後再上去咧，可能就會攞少少 logbook 嘅機率啊，或者其他更加起碼食到多啲詞序嘅神像啦。咁我哋刪咗個聲先，跟住我哋就可以跳去 Wealthy Excel 嗰邊睇一睇啦。OK，嚟到 Wealthy Excel，咁你可以見到我哋呢50場嘅 loot 咧，都會擺咗喺 Expedition 呢個50場 Expedition 呢個大倉入面啦。咁跟住你見到總額咧係23D。咁其實我覺得咧23D 係嚴重低估咗嘅，咁原因係啲咩咧？我哋碌落去睇一睇，就係呢個 logbook 咧，佢全部15本 logbook，我哋呢50場跌咗15本 logbook 啦，咁佢全部計咗喺 4C，即係一本 logbook 點可能淨係值 4C 咧？咁我哋自己打都超過 4C 啦，咁更何況呢啲 logbook 最少起碼咧係賣緊20C 一本嘅。咁唔緊要啦，我哋就直接睇探險嘅通貨係如何。咁你見到呢啲刷新通貨咧，總共就有9.1D 噶啦，咁都佔咗我哋總共嘅大概50% 左右。我哋睇下 percentage，呢個大概40% 啦，39% 嘅。跟住咧，我哋睇下有咩貴通貨，就係2粒 D 啦，跟住2個火王嘅邀請，200幾個呢個關南嘅刷新通貨，跟住2張呢個 T17，再加總共5張 T17啦。跟住係80幾粒 C 嘅，跟住有啲 catalyst 咧，就係其實剩低嗰啲都係啲細通貨同埋啲平嘅精髓啊，又或者係石頭之類嘅，即係呢啲技能石啦。跟住碌落去，係啦，就係剩翻啲好細眉細眼嘅通貨啦。咁基本上地圖嘅方面咧，我係將佢擺晒入地圖倉，我冇擺入呢張地圖入面嘅。咁你見到啲地圖可能我執漏咗啦，但係我就懶得計埋啲地圖入去收益嘅，因為自己打好過啲地圖，我都懶得埋嘅。咁之後剩低都係啲好細嘅通貨，係咯，咁就係咁樣。咁其實一場咧都賺緊大概0.5D 左右嘅，我覺得至少係咁樣嘅。有時佢如果噴得多呢啲刷新嘅通貨咧，就真係好賺得嘅。但係咧，你要記得呢啲特別係矮仔通貨咧，你盡量唔好用5C 嘅價錢去賣佢，
你自己同矮仔去 haggle 咧，咁我哋翻去 PoE 呢度啊。咁其實你同矮仔去 haggle 咧，即係呢個 Trojan 啊嘛 ，Trojan 呢邊咧就係 haggle 啦。你同佢可以去用呢個 exotic coinage 去同佢 haggle 啦。咁討價還價，你例如咁一個，我想要呢粒石嘅，咁你拉去大概60呢個位，咁有機會會直接俾你，有機會咧佢都係會話呢個 range 太平啦，咁可能呢個位你就撳，佢會同你做一個討價還價嘅動作啦。其實你如果唔嫌嘥時間嘅話咧，5C 一粒咧，你買翻嚟自己同佢 haggle 咧，你都賺，因為呢個係好賺嘅。但係你都會需要有呢啲 artifact 啦，就係我哋探險炸出嚟嘅綁定通貨，呢啲就冇得交易嘅，只會喺你自己嘅 expedition locker 嘅啫。咁就係呢個 expedition locker 啦。呢啲就係對應嗱，例如 Danik 咧，佢就需要呢一 part 上面嘅通貨。咁Rogue 咧，即係整裝嗰條友羅格咧，就會需要上面嘅。咁我哋最常用嘅 Trojan 咧，就會係呢一格。就係呢一格嘅通貨，就係會係佢同佢互動，即係 haggle 嗰陣時會需要消耗到呢4種嘅通貨，同埋呢一種嘅刷新通貨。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去到呢度，希望對大家有幫助。咁中意我嘅片嘅話，歡迎你俾個 like 或者 subscribe。咁多謝收睇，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